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玩呢個嘅 Cat Mario 啦。咁我發覺咧係唔知咩手機版都有得玩啊，係啦。咁之前係冇噶嘛。即係點講咧？我之前咧都有拍過電腦版嘅 Cat Mario 啦。咁我覺得電腦版咧就係好似比較少少啦。咁呢個咧應該唔會咁服啦。咁而家就嚟試玩呢個手機版啦。係啦 ，Cat Mario。好，呢度揀關，有得揀關。好啦，仲有啲小怪嘅，跳，踩死咗。做咩啊？係啦，就係唔知點解咁樣啦。跟住，哇，死咗。其實我想講同電腦版都係一樣咁服嘅，係啦。不過咧，呢個咧就畫質應該我唔記得咗，死咗。咁咧，我話唔記得咗點解會係我唔記得咗點解嗰度又會彈啲隻嘢出嚟啦。咁應該點樣？咪跳咗先啊！出嚟啦！喂，出嚟啦！唔出嚟嘅，咁應該點樣？點樣做？咁樣衝過去，搞掂。咦？諗下先，好似好服咁。哇！真係服，好服。咁咧就睇下我要死幾多次先可以過到呢一版啦。咁我唔一做齊咁樣。係喎，錯咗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唔好再輸喺同一個位啊！咁點樣咧？你係唔得㗎喎。我諗到個方法。咁咧就頂咗先啦，得唔得？唔好頂咗先呢位。咁嚿嘢咧，即係要跳出去先頂到嘅。咁佢點樣過咧？唔得，跳上去慢慢行啊！唔好咁，呢個應該唔值得嘅，應該唔值得嘅。食咗，哇！黐線！咁啱單呢隻 game 嗰陣咧，我發覺咧佢出咗即係 Cat Mario 2啊，即係有2個系列。咁而家竟然咁快出2，咁2應該都難玩過1啦，我覺得。服死！我唔記得咗係咁樣，即刻翻轉頭咁就 OK 啦。跟住冇記錯，佢係會冧落嚟嘅，咁要快啲走唔切，走唔切嘅話咧就電話真係好樣衰，我想講。對唔住，你好靚仔。哇！咩事？賣廣告啱嘛？你真係好靚仔，好得意啊！俾我過啦，好冇？我死咗幾多次啊？衝啊！跟住呢啲都幾棘手嘅，我唔想再玩落去，浪費智商。玩呢啲咁伏嘅 game，玩啲咩膠 game？死咗應該死咗10次，一開始唔係死咗11次，一開始好似唔知有2條命定3條命俾你噶嘛？點解會咁㗎？哇！會要這樣？唔得！
哇！唔得啦，唔得啦，唔得啦！點解會咁？我又死，我冇掂過佢。啊！啲怪真係樣衰，樣衰衰食邊堆？我唔想輸。唔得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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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樣啊？太難打啦！咩料？交 game。唔得，你跳出，跳唔翻入嚟啊！跳唔翻入嚟啊！啊！又撳到廣告。繼續。喲！喂，搞掂！今次唔會再輸啦，應該點樣呢？咁樣，我走唔切啊！走唔切啊！好服呢隻，我諗住踩死佢喎。算啦，你交都交到有個限度啊，唔可以咁樣㗎嘛！有怪出嚟啊！俾隻鬼出嚟！喲！哇！真係唔得啦！唔得啦！唔得啦！果然慢慢行先係最好啊！唉，點算呢？咁樣啊。走唔切喎，但係衝又衝唔又唔夠快衝又衝唔夠，又唔夠快衝過，應該點樣？應該點樣呢？死多次我唔玩啦，真係，第一關都過唔到，好失敗。我唔容許呢啲事發生㗎。係啊，繼續衝啊！衝啊！搞掂！會唔會跳上 OK 咧？諗下先。你唔好同我死落嚟啊！咁樣我唔 OK。咦 OK 喎？點落翻嚟？喂！落翻嚟又會死咁點咧？咁啊，衝出去啦！你 OK 喎，你 OK 喎，食緊米，食晒，食唔到。啊！拎到支旗旗啦！好開心啊！唔可以死啊！呢下，慢慢等。得拎有冇嘢嘅？哇！唔食得，好服，睇個樣都知係服噶啦。唔食得。喂，早知唔彈佢出嚟啦！哇，好煩咯！哇，服唔得，我要一定過到呢關。唔係喺嗰度開始咩？喂，完全違反咗 Mario 嘅規則。拎咗支旗，唔可以喺旗度開始。如果大家有玩過 Mario 嘅，都即係真正 Mario 嘅話，都知佢有支中間位係可以喺嗰度從頭嚟過，唔使一開始衝，唔使全部重新。得啦，我一定要過到啊！其實我覺得呢隻 game 咧係幾似電腦，佢應該係抄足電腦版咁樣，哇！無限隻啊！黐線！好，而家專心玩啦！唉，嚟啦！
應該會輸。黐線！有咁多啦，有咁多啦，有㗎啦！繼續啊！我唔會輸啊！唔會放棄，永不放棄啊！當我冇講過啦。點解有人講嘢喎？你買過廣告未？我想知。唔可以再輸啦！唔可以輸啊！好似有隻跌落嚟啊嘛，唔係跌落嚟啦！搞掂！跟住好似冧㗎！得，搞掂！衝啊衝！快進攻！死開啦好冇？死咗30次啦！死開！我彈開！死開！走啊！要過啊！我要過啊！點解會咁㗎？衝啊！衝啊！重要時刻嚟了！哇！係唔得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呢隻 game 係冇可能過到嘅，係冇可能過到啊！一定冇可能過到。我唔玩啦，算啦，就咁啦，下次再見。大家 like 我。